Hello， 大家好，我阿傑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嚟到睇一登龍門升價10倍嘅龍門啦。今日睇個係3房嘅單位，1000萬以下抵買嘅，一齊睇下先。咁呢個係客廳位置，咁啊兩邊廳嘅設計嗱，大家睇睇個露台嗱。呢個單位向北嘅，其實遠望少少呢度咧，望到去天水圍㗎啦。咁啊望下面咧就係屋苑嘅泳池景觀。內園景其實好靜嘅，呢邊都唔會話太過嘈吵嘅。咁我哋入翻去客廳位置，嗱睇一睇個飯廳。嗱客飯廳呢邊咧有個散熱窗喺度嘅，咁啊有個對流通風。咁啊廚房位置，咁啊潔具就膠樓標配到而家㗎啦，普通嘅冇乜特別啦，四四正正，但係又叫明火煮食爐頭企理嘅。好，咁啊望埋個細房，咁啊呢就係3房一次間隔，望嗰洗手間小朋友有冇？嗱洗手間3窗廁嚟嘅，咁啊浴缸位置做個浴簾嘅，咁啊3個房，嗱呢個係屬於叫做其中一間嘅細房，咁但係如果你話當細房擺位咧，呢一度咧6尺到啦，咁呢邊咧都唔止㗎啦，差唔多去到近住7尺幾到，咁擺位上都舒服嘅，呢隻大啲，咁啊另外一邊個細房，咁啊呢啲大概2.23米到啦，差唔多去到。咁呢邊咧就望翻西鐵站個頂蓋，屋苑嘅平台上面嚟嘅。咁啊對面就係悅品酒店啊。咁啊主人套房，主人房係啦，唔係套主人房。咁啊 L 型嘅呢個窗台可以做到床，如果有啲人需要將個床可以做埋呢度咁樣啦。咁啊呢度有一個凹身嘅衣櫃位置，另外有個露台仔喺度嘅。咁啊，龍門呢啲3房單位咧，絕無僅有啊，唔係成日有放盤嘅。如果客戶你有興趣，歡迎同我聯絡，傑仔帶你嚟睇下。